大家好啊！咁今次咧嚟講一個展覽啦，咁啊所謂嘅之前 Facebook 啊或者啲廣告賣得好行嘅，咁就係應該係老一輩嘅有翻咁上下年紀人先知道啦。咁其實就係叫足球小將啦。咁啊先叫正式嘅足球小將咧，而家所謂譯做咩手機亦都有遊戲版啦，叫咩咩隊長小翼啊咩。我話如果係我哋老一輩睇翻呢啲咧，直頭係鬧一句垃圾。我哋當年所叫咧就係一個叫戴志偉啦，咁戴志偉、小志強可以話係兩邊嘅主角啦，兩隊新增嘅日本隊嘅足球啦。當年我哋細個睇嘅時候，咁而家所謂譯做當年佢嘅日文係叫做太空翼啦。咁但係香港人或者係喺粵語上面完全係譯做呢、個戴志偉同埋小志強係完全深入晒我哋啲老一輩或者有翻上一年紀人嘅民心㗎啦。咁你而家新嘅你同佢講啊，個新嘅人根本上係完全唔識呢個，而你就係叫隊長小翼跟住去做咁啊，更加係可以話不知所謂嘅。咁當然啦，跟住亦都係講翻啦，咁啊去一個MegaBox 嘅所謂呢個足球小將嘅展覽，亦都所謂叫隊長小翼嘅展覽啦。咁啊〜當然我哋有翻咁上年紀啊，我亦都見到好多有翻啲做爸爸啊，做翻咁上下年紀帶啲小朋友去睇，咁小朋友覺得得意，但係完全唔知咩嚟咯。咁啊有少少遊戲玩嘅可以玩下，咁但係如果佢正式佢影出嚟嘅所謂嘅展覽呢，四個字係不知所謂。咁啊，首先介紹下啦，當然啦，佢影咗兩個動畫個主角出嚟啦，咁你影相 OK 嘅。咁但係跟住其次咧，第二咧就係影咗戴志偉出嚟啦，影咗個戴志偉嘅波衫出嚟啦，咁啊亦都可以接受到嘅。咁啊，淨係得兩個主角係我覺得係 OK 嘅，就係戴志偉同埋小志強嘅兩件波衫啦。咁亦都係最初佢哋喺小學出嚟做嘅時候，咁其實已經係覺得令人有點而失望啦。因為小志強最後加入日本隊話，其實之後開始其實佢已經係正式係踢9號球衣，因為小志強嘅主力位置其實係一個前鋒嚟，咁當然戴志偉一個中場啦，咁所以喺小志強仲係10號球衣嘅時候已經係幾令人失望㗎啦。咁跟住第三個就係講日本隊嘅叫做第二號門將咧，亦都係兩邊最強嘅鋼門啦，當然就係林源三同埋呢個歐陽健威啦。咁佢淨係影咗歐陽健威嘅龍門一腳三出，連手套咩都冇，淨係影個一字同呢啲佢一個咁嘅名出嚟，我覺得係完全係即係叫垃圾嘅。就咁擺件波衫，你擺件擺個日本隊嘅波衫，可能仲好睇過呢個。咁跟住亦都係跟住又介紹一個仲搞笑嘅，就揾翻資料就應該係一個新田嘅球員啦。咁亦都係非常之喺當年嘅東立小學係非常之唔算出名嘅人嚟嘅。咁唔知點解佢擺同小志強同亦都應該就唔係德仔嗰個球衫嚟嘅，但係我都要仲稍經證實啦，或者之後啲球員一啲足球小將迷可話翻俾我聽。咁影咗佢同埋小志強，即係東立嘅小學或者中學嘅時候，佢認翻呢兩個球衫，咁整咗出嚟，簡直就係德仔話咩，完全係不知所謂咁定咗一個球衫。咁跟住咧就係影咗第二個就係南國隊亦都係戴志偉嗰隊嘅波衫出嚟啦。咁但係亦都有一句，影呢個球員嘅波衫出嚟咧，其實係影咗以我所知嘅就係石岐良係良仔。咁良仔最出名咧，唔係佢嘅球技，亦都唔係佢嘅搏殺精神，而係佢咧就係佢嘅救波精神係最出名嘅。佢最出名咧就係我相信所有球員唔係好記得佢嘅球技，或者記得佢臨尾係點樣嘅。或者球技咧就係記得佢就係最犀利，就係喺個龍門面前咧不停擋波啦，最後咧就係硬食一個波比，而跟住冇事，跟住就係波係朋友啊，跟住咧就係用個面去擋波嚟救波。咁啊，跟住其他一次咧就係講另外一個就係呢個南國隊嘅龍門啦。咁啊可以話係一個，如果喺日本隊嚟講，佢係排第3號嘅，即係勉強叫做。咁佢就係森崎。咁啊當然啦，即係如果你以正式撲救嚟講咧，當然係林源三啊或者歐陽健威兩個，跟住先到森崎。咁森崎可以話係非常之唔好運，亦都係欠缺一個運氣，就係佢嘅實力係完全比起兩個略有參差啦。咁所以佢係完全失波，但係你只係話佢好努力去做一個球員。咁跟住其實就係咁多球員嘅人嚟嘅，咁所以話你完全得
即係話完全出名。以足球小將當然係每一個隊嘅隊長啦，先我哋即係如果識入翻上年紀去睇嘅，完全係知道就係、譬如南國隊當然係呢、個戴志偉同埋麥泰來先係最佳嘅黃金拍檔啦。你兩個你連淨係得個戴志偉出嚟，咁你如果話小志強同埋德仔佢哋兩個先係東立國立中學嘅最出名啦，咁亦都係冇影出嚟嘅。跟住仲有其他嘅隊伍啊，即係你唔好講話立花兄弟呢啲咁特別嘅人物啦。咁你其他譬如可能松山啊、三杉純啊，已經未講其他國家咧，淨係日本呢啲國家出名，到後期嘅葵新五啊，甚至係一啲係最出名嘅，你都完全冇出嚟，你淨係影嗰幾件波衫，嗰10件8件，咁你就話真係叫一個咁嘅所謂嘅展覽。我覺得如果真係你非常之得閒，或者真係好覺得戴志偉同小志強可以去影一幅相之外，其他完全你覺得係，我覺得完全唔值得去咯。即係你除非你起碼唔好話擺晒所有球員嘅波衫出嚟，我覺得起碼譬如一啲好出名嘅隊長啊、三杉純啊、松山啊，即係咩即係你起碼做到呢啲出嚟先叫似樣。到後期嘅時候，你完全係差唔多主角係完全都冇擺出嚟，你擺梁仔、擺森奇，再擺埋一個應該係呢個新田葵新田同石律，你完全擺人完全令人提名嘅去睇嘅。你仲要係就咁影件波衫擺喺度就算，我真係覺得不知所謂。咁啊，我嘅建議啦，即係咁啊，如果你係中意嘅，你都可以睇下嘅，即係非常無聊之下，咁呢個我係有建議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睇或者再去睇啦。拜拜。